古天樂、陳百強，喂，你開個下咯，劉德華， Anson 咯，喺度見親俾我都嗌 Anson 咯。林佢係唱歌定做戲㗎？峰，張繼聰，哦，唔似喎，杜文輝，男人嚟㗎呢講風水嗰個係咪？有啲熟口面，叻哥，個，係咪好肥嗰個啊？叫咩？阮兆祥。笑嘅人嚟嘅，佢搞笑嘅咩？唔係嘅咩？係㗎，錢嘉樂，啱係。哦，前幾耐係搞笑嘅咩？佢都算係搞笑。搞笑嘅喺度。嘅，呢幾個許冠文，傑許冠傑，文啊嘛，文啊，許冠文啊嘛，係咪玩嘢？許冠文 sorry 大佬。李思捷、吳卓羲、哇，係陳嘉樂，黃宗澤、佢而家做緊咩啊？唔會着嘅，我覺得唔會唱。古巨嘅，佢而家冇會着咩？好似陳展鵬，唔似我都似吳卓羲咯。梁漢文、係啊，馬國明、馬國明，唔係正路。真係唔係。點解咁似馬國明馬國明老闆覺得啊？好似。吳彥祖，嚇唔係好似㗎真。